風永遠就係向南刮又向北轉，佢點樣轉佢都會翻源頭嘅。咪所以我咪話原地打轉咯。喺呢個原地打轉嘅時候，你唔會覺得其實冥冥中係咪有一個主宰喺度托住緊呢一個大自然？即係其實你可以去思考呢個人生，雖然係好虛空，整個人生都好似好灰，其實都會俾佢諗到，會唔會真係有個神喺度托住？你都係一個智者嚟嘅。唔係，我頭先話原地打轉好似好消極，好似影印機咁樣。你每日基本上做嘅嘢都係大致上係一樣，但係頭先你個角度就係、正正因為呢個規律，其實都係維繫緊呢個宇宙呢個世界可以正常運行。你同我今日可以呼吸到新鮮空氣，係因為背後有個主宰係控制緊嘅。尋日睇頒獎典禮咧，得獎者咧都講咗一句説話，後來都去咀嚼。佢就話前人種樹，後人乘涼啊嘛。其實幾百年或者幾千年後嘅後人咧，佢知唔知究竟邊個前人種嗰棵樹咧？唔知，其實根本唔會知道嘅喎，係咪先？冇人會紀念阿鄭子梅你今日種嗰棵樹噶嘛。但係咪因為冇人紀念，我呢一刻我就唔種咧？又未必會嘅喎。頭先你話創造人生嘅意義，你去問我有冇一件事係可以賦予一個意義呢？唔知點解，可能10年前我未必會有咁嘅諗法。而家你問我呢，我覺得人生嘅意義某程度上在於成就他人嘅。就算你知道將來冇人知道係鄭子梅種呢棵樹，但係你都會種㗎。回到過去當刻，你仍然會覺得我係需要咁樣做，唔係因為我要人紀念啦，唔係因為我要名留青史啦，而係有種嘅覺悟呢，作為呢個世界嘅一份子呢，我好似有個義務，我要盡我自己所能，投放一啲嘅心力，一啲嘅汗水，哪怕真係唔知邊啲人能夠去承接，即係你嗰個成果。